係，大家好，歡迎大家今日嚟到我哋第8場嘅 HKIE MMNC 嘅 seminar 啦。咁我哋今日亦都好有幸，繼續有我哋Engineer CK Team 咧，去為我哋去介紹翻我哋12個 competence 入邊 Part A、Part C 同埋 Part D 嘅一啲資訊。咁就時間交俾阿譚 Sir 啦。大家好啊，又係我啦。唔經唔覺講8場啦，都好快脆喎。即係我記得第一次傾嘅時候咧，其實就係應該係舊年8月啦。咁好快脆啊，好快脆1年㗎啦。好咁啊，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開始啦。因為今日咧，我都會即係希望盡量趕啲時間咧。我哋好榮幸咧，今日亦都好彩咧，就請咗個Lead Engineer 嘅朋友咧，一陣間會上嚟啊。咁呢度亦都希望俾 Lead Engineer 業界嘅朋友咧，有多啲嘅資訊，睇下點樣可以做到我哋嘅MHKIE， 跟住仲攞埋個 RPE 嘅。Okay? 好，咁跟住就好，我哋就好快脆睇少少 introduction 啦。咁都係做啲 selling 嘢先啦。嗱，如果你攞到 MHKIE MCL 咧，其實有幾個好大嘅好處嘅。第一咧，其實你可以已經係 reciprocating 攞咗一個牌之後咧，reciprocating 好多唔同，你見到係有成5個 overseas 嘅會咧，係同一時間可以 RRA 到過去嘅。但係調翻轉頭，如果你攞是但一個會嘅overseas 嘅會咧，你 RRA HKIE 咧就未必 RRA 到其他㗎啦。咁你好抵嘅攞 HKIE， 仲有一樣嘢抵嘅係咩？唔單止係外國西方嗰邊嗰啲會啊，你而家我哋中國嗰邊咧都有個職稱嘅 requirement。咁所以咧我哋啲朋友咧攞 MHKIE 咧，其實東西都可以行啊。咁啊即係全世界通行啊，所以大家應該盡量去攞翻盡量去 focus 翻喺 MHKIE 嗰度攞呢個 member。咁跟住就另外咧，一陣間都會再講啦。其實而家我哋咧 MHKIE 考牌，尤其是 MCL 考牌咧，其實我都好有信心咧，on par with overseas 嘅 professional engineering institution 嘅考牌個標準啦、時間啦同埋嗰個嘅情況咧，基本都 on par 嘅，係冇差過佢哋嘅。一陣間都會再講多少少啦，咁同埋最更加緊要咧係咩咧？就係因為我做咗好多 streamline 嘅 process 啦 ，application 入面 streamline process 啦，亦都有好多嘅supporting service 俾我哋嘅 candidate 啦。所以我哋最近嘅 result 咧都有一個幾好嘅 result，一陣間再 share 俾大家。OK。希望今日都有好多朋友咧，係可能未準備考牌或者係考慮緊去考牌嘅。咁我都好快脆講講啦。嗱，我哋考牌嗰度咧係嚟考 MHKIE 咧，其實有幾個好 common 嘅 route 嘅。最 common 嘅咧就係話 formal route 同埋呢個 general experience route， 呢兩個最 common 嘅。呢兩個咧加埋 mature route 咧。Mature Route 就35歲以上嘅朋友啦，咁但係如果後生嘅朋友啊、年輕嘅朋友，通常都用 Formal Route 或者 General Route 嘅。呢幾條 route 咧，我哋都叫做 Direct Apply 嘅 route。咁另外而家喺 market 入邊咧，應該都有好多朋友咧係用 RRA Route 嘅，佢可以攞 MHKIE，因為咧一個歷史嘅遺留嘅一啲嘅原因啦，佢哋攞咗啲外國會啦，就都想攞翻 MHKIE 會。咁呢主要係呢RRA Route 同埋 Direct Entry Route 啦。咁如果 direct entry route 咧 ，general route 同埋beyond 咗個 mature route 啦 ，general route 同埋呢個training route 咧，其實就係2+2同埋5+1啦，即係呢個時間啦，即係5年加一個5年嘅training， 再加一個嗰個 responsible experience year 啦。咁2+2就係scheme A 2年啦，加2年嘅 school 嗰個 responsible year 啦，就可以去考牌啦。咁呢個咧喺我哋最近嘅 streamline 嘅 process 嗰度咧，呢啲時間咧都會係再有啲 streamline 嘅。咁遲啲會都會再公佈㗎啦。咁考呢個牌咧，亦都有其他嘅一啲嘅好處係咩咧？嗱，如果考 MHKIE 咧，有一樣嘢咧對啲後生朋友嚟講咧，有個好重要嘅咩？只要你係喺香港讀書嘅，係香港嘅大學，唔係淨係 Hong Kong U 啊。係香港嘅大學嘅 mechanical 嘅嗰啲嘅 course 嘅話咧，你攞個 bachelor degree 就已經可以考牌，喺 academy 已經可以考牌啦。但係如果你係喺用 IME 啊或者其他外國會咧，你係要攞埋個 master degree 啊，喺嗰度你已經慳咗一筆㗎咯喎。嗰筆咧拎嚟玩又得，比亞迪都買到價㗎咯喎，其實都可以有好多好處喎其實。
咁另外啦，如果喺 present 考牌嗰度 interview 咧，我哋係講到明係有15分鐘嘅 presentation 嘅 timing 俾你去做 present 嘅。咁即係話其實你嗰15分鐘咧已經可以好幫到你自己咧，好 solid 咁俾到個assessor 咧知道你最靚最唔係最叻嗰啲 competence 點樣 show 喎。如果考其他外國會咧，嚴格嚟講佢係唔俾你 present 嘅，一開波咧就會係問你問題㗎啦。咁呢個就即係變咗有個15分鐘咧，俾你係可以有個warm up 喎。咁啊，有 MHKIE 咧，尤其是今日我哋個朋友Charlie 啦，佢1年之後就攞 RPE 嘅。響 Lead Engineer 嚟講咧，而家攞 RPE 咧都會係一個大趨勢嚟嘅。咁呢個喺2027年咧會一路慢慢逐步咧就由 RPE 咧係會取替而家你哋嘅 RLE 啊同埋 REE 嗰個情況㗎啦。咁啊頭先講過啦，中國工程師學會嗰度啦，亦都係有個職稱parallel 啦。咁啊 RRA 要提翻嘅地方咧係咩咧？RRA 咧好多朋友咧以前用 RRA 嚟去考咧，其實我好 understand 係咩咧？就係其實佢又好怕咗傳統 HKIE 嗰個其中一個考核嘅一部分係要寫 essay 啊。咁但係我要提翻啦，即係若果作為一個 professional engineer，起碼知道個正途同埋正路係咩先。RRA 個原意咧，其實個原意係咩咧？若果嗰位朋友個 applicant，佢嘅 substantive 嘅 training 同埋佢嗰個嘅 experience 咧，都係喺一個管轄區嗰度去攞嘅。即係譬如如果佢係喺英國讀書，我唔係講佢一定係英國人啦，可以係中國人嚟嘅。佢英國讀書，讀完書之後，佢喺英國就攞經驗，佢原則上應該喺英國嗰邊攞翻英國個會先。咁同樣道理，香港嘅朋友讀書喺香港攞工作經驗，佢應該要攞翻香港工程師學會個會先。但係因為佢某種原因啦，可能家庭或者佢自己事業嘅發展，想去另一個管轄區去幫手嗰個管轄區去 service 佢嘅 engine service 嘅話，就可以用呢條 RRA route 啦。咁即係簡單係咩？我哋 RRA route咧，其實以香港我哋自己香港工程師或者香港工程嘅業界咧，我哋好歡迎外國嘅工程師已經攞咗外國工程師專業牌嘅朋友過嚟香港服務嘅。嗱，同樣啦。外國嘅即係同我哋簽得呢個 RRA agreement 嘅嗰啲嘅會咧，佢喺外國嗰邊都歡迎我哋香港嘅工程師過去嗰邊服務嘅。呢個先係嗰個正確嘅思維啦。當然之前有啲嘅地方令到大家會選擇用 RRA 嚟再攞呢個 MHKIE 嘅，可以明白嘅。咁但係呢個正確思維咧，作為一個 professional engineer 應該要記住咯。咁我哋為咗咁樣嘅時候，其實我哋MCL 咧同埋 HKIE 咧都好體恤民情嘅。咁所以咧，佢哋而家咧，我哋亦都做咗一樣嘢係咩咧？我哋喺呢啲咁嘅 common concern 嗰度咧，英文 essay test 咧係一個其中最大嘅 common concern，都做咗啲功夫㗎啦。咁喺23年，我記得23年係啦，23年4月1號開始咧，其實而家最新係有13個 discipline。咁 MCL mechanical 係肯定係其中一個嚟嘅，因為我哋都係行咗先導計劃1年嘅，而家係變咗恆常計劃㗎啦。我哋 MCL 嘅朋友，你只要攞是但下邊一個成績單，第一個就係考政府個 CRE 啦。嗱，政府 CRE 係第一唔使錢嘅，而且 keep 住有得考嘅。咁啊，另外如果係一啲年青啲嘅朋友係佢會考 DSE 啦，DSE 係 Level 4啦，咁或者再唔係考 IELTS 都得嘅。嗱，呢啲嘅朋友，佢只要攞到是但一科，即係是但一個嘅成績單，呢個成績單咧係唔理你係幾時攞嘅，總之你遞紙之前攞到，俾到 secretary，佢就可以 exam 你嗰個英文試。嗱，呢個咧係會 apply 喺 training wood 同埋 general wood 嗰度嘅。因為 mature wood 咧就唔係用呢樣嚟 consider 嘅。mature wood 咧點都要寫個 essay 嘅，其實 OK。咁呢個啦，即係提翻啦，所以英文試嗰度咧，其實而家就可以用呢個方法嚟做。咁其實就同翻你考其他外國嘅 IME 啊嗰啲咧，基本上都唔使要特登現場即刻考嗰2個鐘頭。咁另外我哋自己 MCL 咧都明白咧，因為轉咗喺我記得係19年轉咗做 competent base 呢個咁樣嘅考核之後咧，
可能好多朋友仔咧喺寫嗰個 training report 嗰度咧係唔知道應該點樣寫，或者唔係好理解點寫，所以我哋 MCL 咧其實喺幾年前咧已經喺個website 度咧出咗份咁嘅 guidance note。呢份 guidance note 咧係有for 先第一份係俾 lift and escalator 嘅朋友啦，個 lift 咧打錯咗，跟住改翻嚟。知道，係。個 lift and escalator 嘅朋友啦，咁另外咧亦都寫咗份咧係俾其他工程嘅朋友，如果佢係 consultant 嘅 contractor 嘅 facility management 嘅，或者做 research and development 嘅朋友咧，都可以根據我哋個 guidance note 咧，有啲尤其是睇後邊嘅 appendix 2咧，嗰度係有啲 work example。就住每一個 field 嘅朋友，佢喺寫個 report 嗰度應該點樣去表達或者表現佢自己過去經驗嗰啲 competence，你要 fulfill 到 HKIE 個 requirement 咧，其實都有啲 guidance 幫你寫個 report 嘅。嗱呢個部分咧好緊要㗎，寫呢個 report 咧其實已經第一個門檻咧，所有你想考牌嘅朋友，若果你喺個 report 度能夠清楚到嗰12個 competence 嘅理解嘅話咧，你個 report 咧寫完咗之後咧，其實已經係你攞到即係已經多過50% 咧，你已經有信心去考試嘅其實。咁一陣間我都會講講嗰個 report 入邊嘅一啲嘅細節，或者嗰幾個 area 應該係點樣留意法嘅。咁除此之外，有啲細公司咧，佢話好難揾啲 fellowship 啊，去幫手簽名啊，甚至乎佢嗰個 guidance 睇完個 guidance 都唔明佢點樣去演繹法啊，或者佢個經驗應該點樣 present 法咧，唔明嘅話咧，可以參加我哋 mentorship scheme 啦，呢個都係免費嘅。咁我哋考試而家 MCL 嘅考試咧已經好 standardize 㗎啦 ，standardize 同埋好 consistent 嘅 presentation 15分鐘一定有得俾你嘅。Assessor 嘅 questioning 咧，亦都係好清楚咧，係 from 你個 training report 或者你個 presentation material 嗰度嚟抽啲資料嚟到考核嘅啫。咁一定係喺你嗰個嘅practicing area 嗰度嚟到 check 你個 competence。但我哋個 competence 嘅定義咧，唔係一個唔需要你去到一個 expert 或者一個好extreme 嘅 case 嘅 level 嘅 competence 嘅意思即係你係咪真係有能力做得到嗰個嘅 engine skill， 其實就咁簡單嘅啫。咁呢度咧，我想都分享多少少 competence 咧，即係我哋而家喺 MCL 一路同 assessor 同埋同 candidate 咧個演繹係咩咧？咩叫做 competence 咧？又好簡單嘅，呢個我都係參考緊其他會咧點樣去教佢啲會員點樣考試，即係嗰個 standard 啊。其實 competence 咧，即係喺中文嚟講咧，我哋叫做即係成績啦，即係你做得到啦，係咪啊？有能力啦。咁點樣形容你自己有能力咧？若果一個人佢話佢係 competence 去做一件事，咁啊有四個特點。第一，佢應該講得到佢做嗰件事係有乜嘢正確嘅方法嚟做，而做嗰件事咧，亦都係令到佢做完咗之後咧，佢喺嗰件事上面咧係會安全地執行。OK， 所以 correctly 同埋 safely 咁執行嗰件事咧係一個最基本㗎。咁跟住佢做完咗件事之後咧，應該係有個 effective 嘅效果，即係個結果應該 effective 嘅。好嚴格嚟講，effective 嘅結果即係意思係咩？即係你做到定做唔到啊？係咪？簡單一個例子，我相信好多朋友咧，尤其是有動 mechanic 嘅朋友咧，個個都有車牌嘅。考車其中一個部分咧就係泊位 S 位。咁咩叫你係一個 competence 嘅 driver 啦？識泊呢個 S 位咧，起碼你架車嗰4個轆唔好砸界先啦。泊得歪算啦。拍得唔正都算啦，入到10到個框框先，啲碌唔好砸界，呢個就係我哋而家 assessor 嗰個要求。所謂你係 effective，即係入晒嗰格 ，OK。所以你哋喺 show 嗰啲 example 嗰度咧，你哋 show 翻就係我做咗啲乜之後，記得講埋你個結果係做到你定做唔到 ，show 埋你做到個結果係乜 ，OK。咁啊呢個先係 show 到你真係即係 competent 係就 deliver 到嗰個 effective 嘛。咁另外最後一樣嘢 show 到你一個真係好 solid 嘅 competence 咧，就係話你每次做呢件事都 consistent 嘅，都 consistent 做到頭先 correct 嘅方法啦 ，safely 啦，同埋係有 effective 啦。咁呢個咁啊 consistent 自己以上嗰3樣嘢咧，咁啊肯定好 solid 嘅 competence 㗎啦。OK， 咁呢個就係我哋嗰個要求嚟嘅，得唔得？咁而家咧除咗話得 assessor 之外咧。
而家仲有我哋 MCL 就仲加多一個先導計劃，係得我哋 MCL discipline 有嘅啫，我哋就擺埋個 facilitator 喺個 interview 度。咁即係話咧，我哋更加清楚知道有個 third party 係 observe 住記錄住成個 interview 個過程咧，係一個係好 standardized 嘅好 consistent 嘅安排你去處理，就唔會係有啲係 extreme 嘅 case 走出嚟。咁所以 candidate 咧，你做翻頭先嗰啲嘅基本嘅嘢咧，其實 assessor 咧都已經係好清楚知道係點樣樣去評核你嘅得或者唔得啦。呢個咧亦都係我哋 MCL 係首創嘅一個先導計劃啊。咁所以點解頭先我話同外國會 on par 咧？其實我覺得而家咧，即係所有嘅 hardware 同 software 都已經 on par 㗎啦。而個結果咧，呢個咧係以往嘅基本嘅 processing time，RRA 嘅 processing time 起碼要12個月啊，先至嚟到去考到，即係你入咗紙之後12個月先開始考到牌。如果係大約 apply 嘅 case 咧，其實就6個月。而最近咧仲有個 case 咧，一個好快嘅 case 咧。呢個最近嘅 case 嚟嘅啫，佢係 direct apply 嘅。佢雖然有咗 IME， 佢都係用 general rule direct apply。佢其實咧喺2個月之內已經攞到 result 啦。由佢入紙俾 HKIE， 跟晒我 guidance 叔執齊啲嘢，入紙 HKIE 之後就跟住考啱，亦都可以講到考牌，過埋 QCC， 2個月之內就已經出到佢嘅 assessment result。咁呢個而家你 IME 嗰啲淨係 process 嘅 application 咧，都講緊半年嘅其實。尤其是喺香港嘅朋友咧，你攞香港嘅 master 過去咧，佢要搞一輪去 vetting 嘅。嗱，呢個亦都係一個好有 interest 嘅地方，大家都好有興趣㗎啦。啊，我哋而家咧 overall 咧其實咧 overall 嚟講咧係去到80幾% 嘅其實。啊，好啦，咁啊 prepare 你個 application。如果有啲朋友未 prepare 嘅話咧，咁呢個就係都要提翻啦。嗱，我哋 mechanical discipline 咧強調係要有 mechanical engineering knowledge 係邊幾個咧？其實呢7個 ，OK。咁你哋寫嘅，尤其是你寫 area A 同 area B 咧，係講緊咩咧？係講緊一個喺個 training report 入邊嘅 area A 同 B 咧，係講緊 mechanical engineering knowledge 同埋 develop technical solution 啊。A 同B 咧兩個都係講緊 engineering 同 technical 嘅嘢嚟嘅。嗱，留意 A 咧係一啲 simple 啲嘅 case，straightforward 啲嘅 case；B 係啲 complex 啲嘅 case。咁呢兩個都係 engineering 嘅嘢。咁呢兩個 engineering 嘅 topic 咧，你所講嘅 engineering knowledge 或者嗰個嘅equation 啊或者 formula， 建基於就係頭先嗰7個，我 show 翻頭先嗰版，就係呢7個 core subject 嘅其中一啲部分。就你解釋咗，你先係 mechanical engineering discipline 嘅朋友 ，OK？ 咁響你清楚呢個 point， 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 point 嚟嘅，唔好寫其他嘅嘢啊，因為我哋 HKIE 響每個 discipline 喺呢方面咧都比較係即係優勢嘅睇得。咁你 submit report， 你 submit 嗰個 application 咧 ，application form 要做啦 ，CPD report 好 straightforward 啦。若果你係 scheme A 有 training logbook 啦。咁所以 common 嘅 difficulty 或者 common 嘅 concern 咧，就係呢個 training experience 應該點寫啦？入邊咧個 format 咧，我哋提議你咧係跟翻 area A、B、C、D 咁嚟寫。雖然咧，我知道好多你哋嘅 experience 咧都可以有同一個 project 嗰個 experience， 你可以 show 到好多嘅唔同嘅 combination of A、B、C、D， 但係咧。我提翻你哋咧 focus 翻，如果 area A 嘅 experience 係乜 ，area B 嘅 experience 乜，你咁寫咧係有好處嘅。點解有好處咧？因為咧你哋嘅 assessor 第時睇完你個 report， 佢會喺嗰度執一啲資料出嚟，而佢個 assessment report 咧對你 interview 嗰 assessment report 咧，佢都係跟住 A、B、C、D 呢12個 competence 嘅排位咧嚟到 tick 你嘅 competence 嘅。咁若果你寫到亂咗龍咧，唔係你嘅問題，不過你令到個 assessor 咧好容易 overlook 或者係睇得唔精準你所 show 嗰個 competence， 你最強嗰個 competence 邊度？咁其實製造咗 difficulty 俾 assessor， 咁對於你個考試成績都可能有個影響喺度咯。啊，變咗大家有啲 discredit 喺度咯。咁呢個亦都係我提翻你哋應該係即係跟咁嘅 format 嚟寫。其實我嘅 guidance 都有講嘅。咁喺呢4個 area 入邊咧，其實之前都講咗好多 develop technical solution 㗎啦。咁亦都之前講過 A、B、C、D 呢個部分都講過㗎啦。咁今日咧，我哋主要係會講翻少少再重溫翻 A
C 同埋 D 呢3個 area 嘅呢啲地方個重點係乜嘢？就提翻大家啦。嗱，喺呢12個 competence 入邊咧，成個編歐所有嘅 wording 係咁樣。嗱，呢個咧其實喺 HKI 呢個網咧係響個 website 係有齊晒㗎啦。咁我就 highlight 咗一啲嘅煲咗嘅字眼嘅。咁其實呢啲字眼咧，我想提翻大家係咩咧？嗱，呢4個 area 咧其實係有關係嘅。我而家其實除咗講呢啲 seminar 之外咧，其實我都做咗好多次，我都相信又可以人次嚟講咧，嗰啲準考生咧，我已經做咗100幾200個準考生嘅一啲嘅叫做咩話？頭先嗰個 terms 叫做事前輔導班。事前嘅輔導班係啊，呢個係考試之前嘅輔導班，我已經幫咗100幾200個呢啲準考生咧係做咗呢個輔導班。咁我講咗100幾200次之後咧，我就同啲準考生講，我哋 professional 嘅人咧，唔好將呢12個 competence 咧為考試而考試。其實我再即係講咗200次之後咧，我再睇翻呢12個 competence 咧，其實咧，我好希望今日喺網上面咧，仲有啲係啱啱畢業嘅朋友就嚟聽添。其實咧呢一個表咧，正正係一個咧，好似學如來神掌嗰10式入邊嘅由淺入深 area A 去到 C， 其實就係由一個 junior engineer 變為一個 experienced 嘅 engineer， 再變為一個 management 嘅一個 career development， 一個順序嘅時序過程。不過呢個時序過程中間咧，仲要每一日咧就 keep 住你 keep up 你自己嘅 professional acumen， 即係變咗係一個恆常嘅自己一個 professional 嘅行為嘅一個修為。其實呢個 area A、B、C、D 係咁樣 develop 法嘅，其實。好啦，咁然後每一個 area 咧入邊嘅細嘅 competence 咧，其實係一個好清楚嘅一個route 啊，又係由淺入深咁樣去令到你做咗 C1、C2 同 C11之後，你就可以一路 practice 跟住呢個程序咁 practice 嘅話，你又會一路慢慢 build up 你嘅 area A 個 knowledge 同埋嗰個 experience。其實係咁樣睇嘅。咁呢個係成個呢個表嗰個嘅大精神係咁樣嘅。其實係幫一個啱啱畢業嘅工程師嘅學生。OK， 如果係 mechanic 嘅嗰啲 engine principle、mechanic engine principle 咁解嘅啫，其實。佢若果跟住呢樣嘢嘅循序漸進咁去做嘅話咧，佢喺我哋認為嘅3年或者4年嘅時間上邊，佢係有能力考到我哋呢個試。嗱，其實係應該用一個方向嚟睇呢份嘅表嘅。好啦，咁佢點樣去學習呢樣嘢咧？呢啲煲嘅 bullet point 亦都係我特登 highlight 俾大家。其實咧，每一句 statement 咧都有一個好清晰嘅 structure， 就係話，如果你要做到 C1 嘅話，你要 show 到 how to deliver what， 每一句都係咁樣寫嘅。其實即係話你喺 C1 嗰度，你要識得用你嘅 engine principle， 響你而家呢個現實嘅 case 上面，識得用個 engine principle， 可能要計數啦，可能要evaluate一啲嘅 result 啦。你要點樣 demonstrate 啊？你要識得 apply 啦，同埋你要識得好 comprehensive 咁理解啦嗰件事。嗱，其實呢個就係 how 啦。嗱，所以用咁嘅角度嘅話咧，咁其實好簡單咧，即係呢個可以大家翻去都一齊幫我手去研究下。我亦都好希望大家可以多啲同我分享下。咁如果係咁嘅時候，用呢個角度嚟睇咧 ，Area A 係咩咧 ？Focus C1、C2、C11、C1 同 C2， 佢個 how 全部都係 comprehend and apply， 即係 apply 就肯定係其中一個㗎啦。不過 and 啊，所以除咗你識用嗰條公式之外，你仲要知道點解要用呢條公式。呢條公式入邊嘅一啲嘅細節係乜嘢嘢？咁你個 case 係點樣apply法？嗱，其實呢個係咁樣理解法㗎嘛，係咪？好啦，咁 C1、C 同 C11個關係係咩啊？C1 就係你先識用公式先啦，識用嗰條 formula 先啦。嗱，呢個咧就要即係基本上一個 universal 嘅 application， 即係話你英國應該咁用，香港又可以咁用。咁但係我哋香港工程師咧，你就再 further 再 evaluate 下，你用完條公式之後，有冇 check 下你有冇跟到香港嘅法例咧？有冇香港嘅一啲曲引致你條公式計完出嚟嘅嘢需要再做啲 modification 咧？嗱，呢個就 C2 嘅關係啦。咁 C11咧又同樣啦，你除咗知道你有嗰個知道香港嘅法例之外 ，keep 住要 update 喎，因為你今日計完之後，可能3個月之後再計，又出咗啲新嘅 regulation，你要 keep update 喎，所以maintain
你嘅 knowledge 咁係你用咩方法 maintain 咧 ？CPD 啦係一個好基本㗎啦，或者你做到熟嘅時候，其實你教人都係一個方法 maintain 你個 skill。點令到你喺呢個 skill 可以更加融會貫通，好精準咁樣令到你嘅更加你嘅師弟師妹可以好精準，可以識得用呢件事。呢個都係一個令到你 maintain你自己 skill 嘅方法。所以呢個係咁樣理解 CSC 2C11啦。OK， 咁啊睇翻你自己用咩 example 喺你過去經驗上邊用咩 example demonstrate 呢個 competence A 啦。咁跟住就係下邊 competence B， 我今日唔講啦。呢啲 example 我都唔去講啦，咁啊跟住想講係嗱，若果你考試嗰度咧，記得你如果 call 到嘅用咗咩嘅law 或者 regulation 嘅話，記得一定要 familiarize 啊！嗱，一個好緊要嘅一樣嘢，我哋 engineer 咧係有一個 analysis 同埋一個 interpretation 嘅能力，我哋唔係一個 administrator， 所以條法例話用嗰個數目字去處理嗰件事都好啦。當然你要 fulfill 啦，但係都理解多啲點解係呢個數目字咧？呢個數目字喺你唔同嘅 case， 若果係有一啲相違背嘅時候，你點樣 make 一個 judgment 咧同 decision 咧？嗱，呢個亦都係我哋工程師需要做嘅嘢嚟嘅。所以唔好淨係話我要做呢件事啊，因為個法例咁講，可以咁樣嘅個態度或者個唔啱啊。OK， 所以要多少少啲點解我哋呢度要 comprehend 就咁解啦。好啦，咁啊，另外一個 area 講 area C 啦。Area C 咧，其實就 C 5、6、7同埋12個關係係乜咧？嗱，同樣我都係 how to deliver what 嘅啫。咁 what 咧，佢第一個重點字咧就 complex engineering activity。嗱 ，Area C 咧主要係講 management 係 manage activity。OK， 所以嗰啲 complex 嘅 engineering activity 咧有啲特性嘅，一陣間會 show。咁要 manage activity 嘅話咧，有幾個大方向你都要處理嘅，就係 C 5、6同7啦。第一，你要有一個 responsibility 去 make decision 嘅，因為你做得 manager， 你已經係一個 leader， 你有個責任心喺度嘅，你 make 嘅 decision 好影響你嗰件事係跟住點發展嘅。咁所以呢度咧，你有個 responsibility 去 make decision 嘅。咁究竟你 make 咗啲咩 decision 去 support 你嘅 responsibility 咧？其實呢個係可以咁樣理解啦。OK，C6 係另一個層面，你要 manage 咗個 complex 嘅engineering activity 嘅時候咧，你有另一個層面咧，你主要咧就係話你要識得係用喺你 manage 嘅件事上面有一啲嘅 good 嘅 engineering practice。咩叫 good 嘅 engineering practice 咧？其實我哋做嘅嘢，你諗下，我哋工程師，我哋係咪 try and error 做咧嗰件事？我哋而家應該有計劃嚟做嘢啦。做嗰件事上面，如果出錯嘅話，我哋識得去 rectify 翻佢啦，係咪？咁仲有真係嗱，我哋工程師唔係 perfect 嘅，我哋唔係神嚟嘅。真係有事出咗問題嘅時候，除咗 rectify 之外，會唔會自己仲有 learning 咧？點樣 improve 咧？嗱，所有呢啲嘢都係我哋嘅態度。喺呢個態度上邊，咁有啲咩 practice 幫到你咧 ？record 啦 ，quality control 啦，係咪 ？planning、implementation、supervision 呢啲冚唪唥都係啲基本嘅一啲嘅 practice。咁你睇翻咧，其實都睇翻就係點解我哋有咁多嘅 record， 點解有咁多嘅 drawing 要 demonstrate 嗰啲嘅 method statement， 係咪？呢啲冚唪唥都係啲 practice 啊。咁喺呢個 case 你處理話嗰個係一個咁 complex 嘅 case 嘅話，冇呢個 practice 嘅話，你點樣處理得好咧？呢個亦都係你需要 demonstrate 嘅地方啦。咁另外，我哋做 engineer 嘅咧，其實係由不可能變為可能嘅。所以一定有好多即係不能預計嘅事情嘅，咁你點樣處理啦？嗱，呢個 engine risk 記住個字係 engine risk，呢個 engine risk 咧唔係淨係 health and safety 嘅，你仲有可能有好多嘅其他 engine risk 嘅，包括嗰件事嘅logistic management， 嗰件事嘅 budget、time、resources 點樣令到你嗰件事可以發生得到啊 ？critical path analysis 係肯定係㗎啦。咁所以你要有 demonstrate 呢個，你識得處理 engine risk， 記得有3個重要嘅元素。第一，你要識得 identify 嗰個 risk， 你要 assess 呢個 risk 嘅 impact 有幾大，同埋你要識得 manage 呢個 impact。manage 個 impact 咧最簡單嘅 effectiveness 係咩咧？點樣 show 咧？就話你會有事情發生嘅時候，你點 rectify 佢啦，或者甚至乎 prevent 得到佢啦。呢個就起碼係 manage 嗰個 effectiveness 啦。咁呢3樣嘢加埋咧，其實係冇標準答案嘅。management 係冇標準答案，所以喺上面 C 5、6、7咧，你永遠都要加埋
要有呢個 professional judgment 喺 C567嘅事情上邊。咁所以點解呢度咧係咁 group 埋一齊嘅呢個 Area C？OK 嗱咁好重要㗎，呢兩個呢 A、B、C 都好重要啊。B 今日我冇時間講啦咁啊 A 同 C 頭先嗰個嘅重要嘅概念同埋嗰個重要嘅 point 咧，一定要記住喺你自己嗰個project 或者 experience 點樣演繹出嚟。咁 Area D 咧就相對嚟講係 straightforward 嘅。sorry 講埋呢個講漏咗 complex 嘅 engine activity。嗱喺HKIE 咧有張 paper 咧叫 MV Root 嘅 page 25就已經 show 咗呢個 definition of 呢個喺 HKIE 咩叫 complex engine activity 嗰個 definition。不過而家我就 pictureize 咗呢樣嘢，有其他一啲嘅元素都係㗎啦 ，resources 啊個 consequence 啊，要處理一啲好 critical 嘅 problem 啊。你可能有啲好 innovative 嘅 method statement 先處理到件事啊。可能嗰個地方好細，你要裝啲好大型嘅嘢點處理咧？又唔可以爆破對門嘅話，咁你點處理咧 ？4 for example 或者好短嘅時間之內要砌好晒嗰啲嘢，點做法咧？呢啲都係一啲 complex engine activity 你要處理嘅地方，亦都係一個 demonstrate 而家處理嗰件事一個 complex engine activity 嘅一啲元素咯。OK， 咁所以 engine risk 佢頭先講 good practice 啦，呢啲係即係頭先一啲嘅 highlight 啦Health and safety 係最多 candidate 會講嘅嘢啦但係 not limit to health and safety 啦。咁Area D 啦 ，Area D 其實 Area D 就自己自身嘅一個 professional 嘅表現啦。C8係 HKIE 嘅 conduct。咁 HKIE 嘅 ethical standard 咧，其實咧就係喺一本書，佢哋嗰本書叫 Rule of Conduct。Rule of Conduct 咧有4個層面。就係大家要去留意喺你平日嘅工作上邊，你點樣將呢4個層面嘅 responsibility 都變為你嘅 habit， 變為你喺每一件事都會有呢個 habit。咁demonstrate 你係真係好 strictly follow 呢個 HKIE 嘅 rule of conduct。因為我哋嘅會員咧係需要嚴格遵守呢個咁嘅行為守則嘅。重點除咗你自己 professional 同埋 colleague、employee 你需要同佢負責之外 ，public 嘅重要性。你對 public 你做出嚟嘅工程，對 public 嗰個嘅安全啊，對佢個影響嗰個嘅重要性係凌駕於你其他嘅部分。所以呢個其實咧係都係我哋工程師一個專業工程師應該值得自豪同埋值得受人尊重嘅一個好大嘅一個元素咯。咁另外就而家C9咧 ，C9 其實講緊亦都係個好即係 in simple word 啦，即係 ESG。工程師我哋都會好強調，我哋識得有呢個 ESG 嘅 awareness， 甚至乎應該係 implementation。咁喺你嘅過去嘅經驗入邊，點樣去 demonstrate 呢樣嘢咧？即係你哋都要去考量同埋去 show 翻出嚟啦。咁 C10就好明顯啦 ，C10 係 communication。你個 report 已經 show 咗第一個你嘅 indication 同你嘅 communication 啦 ，written report。presentation 喺個 interview 嗰度同個 assessor 嘅溝通，亦都係一個好清楚一個 communication 一個方法啦，係咪咁呢個當然啦。你亦都需要 show 翻喺你 report show 翻你平時係點樣 exercise 嘅 communication skill 啦，包括係同唔同國籍嘅人啦、唔同 culture 嘅人啦，甚至乎係唔同背景嘅人啦。例如其中一啲 stakeholder 可能佢係完全冇工程背景嘅，例如可能係一間個 lift 嘅guest speaker，佢可能需要同啲物管或者甚至乎係嗰啲大廈嗰啲業主嘅立案法團嘅主席去溝通都未定嘅喎，咁佢哋係冇任何嘅 engineering knowledge 嘅，你都要負責幫佢溝通嘅，令佢明白嘅。呢個就係 communication 嗰部分啦。OK， 咁所以頭先講咗啦 ，C9 呢個係ESG 啦，咁 ESG 其中一部分咧，即係俾啲牽死你啦。ESG 其中一部分governance即係最容易嘅，所有香港工程啊，從任何一定要跟一啲 ordinance 曲㗎啦。嗱，呢個唔係話一定你要做，不過一個比較即係好簡單 straightforward 嘅 hint 俾你哋去 demonstrate 點解啫。所以響法例安全法例啦 ，health and safety 嘅法例，你唔好同我講話香港工程中意睇啦，呢個而家最 highlight 嘅一件事添啦，係咪咁有幾條安全法例，自己響自己你平時嘅工作點樣 implement 啦。咁另外環保法例啦，包括 air、noise 啊、water 或者construction waste 呢啲環保法例都係需要去遵守嘅嘢啦咁 others
green building 啊、environmental social governance 啊嗰啲啦嚇，咁呢啲都係需要去處理嘅嚇。咁有啲甚至乎係交通條例都要過喎。點解咧？你要封路嘛，先調到大型嘅嘢上去啊嘛，係咪？咁呢啲你都要 consider 嘅喎。呢個會影響緊你喺彌敦道封咗兩條線，咁點搞啊，大佬？係咪？掂嘅喎。啊，咁呢啲都要考慮過你哋。呢啲都係一 example 啦，變咗你喺 ESG 嗰度咧，即係因為 ESG 呢個 terms 咧就講咗好耐，但係其實咧可能喺好多嘅朋友眼中咧都係比較話好虛無縹緲，即係乜咧咁樣。呢個就係我啲 hints 俾你哋喺寫 report 同埋 demonstrate 你自己喺呢方面有 awareness 同埋 implement 啦。OK， 咁所以你嘅 training report 喺頭先 ABC 能夠掌握到我頭先嗰啲重要性寫得落去嘅話咧，你贏咗一大半㗎啦已經。因為你呢度咧已經幫咗你做咗一個咁嘅 description 咧，你只要將佢再濃縮翻變為你嘅 PowerPoint 咧，再講多次出嚟，咁就基本上就可以有一個拿住個 passing line 咧去對你個 assessor 㗎啦，其實。咁另外就我都會繼續會幫大家手喺嗰個事前輔導班。事前輔導班咁呢個事前輔導班都會再幫大家手啦嚇。咁今日就仲多咗少少時間就希望大家喺 ACD 呢幾個部分都攞到個重要嘅 point，好冇？咁而家我哋請我哋嘅靚女嘅 speaker 出嚟，Cherry。係。OK， 好。咁就我哋轉翻去嗰個 screen 先。咁我哋今日咧都好榮幸啦，咁我哋會有Engineer Charlie Chan 啦，咁會去幫我哋去分享下佢嘅心路歷程啦。咁Charlie 都係 from Lift and Escalator 嘅 sector 嘅，咁佢會去分享下佢喺由一個 RLE 去到 RPE 嘅心路歷程。咁就將時間交俾Charlie 同譚 Sir 啦。係啦 ，hello， Charlie，好似今日你都好繁忙喎，今日就先係要搞好多科喎，我見你係頭先出入入啊，同 EMS 係要搞 form 咁成喎，係嘛？係。咁而家上咗呢個 RPE 就應該多咗一啲任務啦，係嘛？OK， 喂，我想同你想你了解下，或者同啲朋友分享下咧。其實你由你大學嗰度開始講起啦。其實我 understand 好似你唔係 mechan 嘅。冇錯啊。咁你咁叻嘅入到我哋 mechan discipline 嘅。都摸咗個底，係啦。咁首先咧就係我不如講解下先啦。咁我自己本身個background 咧，我係讀 electronic 嘅。係啦，咁我 Bachelor Electronic 之後咧，跟住我就再讀一個Mechanical 嘅 Master 嘅，因為本在我覺得其實呢個世界其實都係機電一體化嘅，我係相信電再加呢個機械咧，咁先係形成呢個世界。咁所以我自己本身Bachelor 之後就特登再揀一個唔同嘅 discipline 嘅 Mechan 嘅專業。咁讀下 Mechan，我又覺得自己中意咗 Mechan 啦。咁啱而畢咗業之後，我嘅第一份工咧，亦都係呢個Lift and Escalator 嘅公司嚟嘅。嗰陣時擺喺我哋大學擺 booth 咁樣，咁就入咗呢個行業啦。咁所以OFA 而家都差唔多都超過10年啦。咁雖然都轉過唔同公司，咁都係喺呢個 Lift and Escalator 個 industry 嘅。OK。咁喺呢個 Lift and Escalator industry 之後咧，你入咗嚟之後啦，咁我知道你都好上進啦。你都好似考咗 RLE。冇錯。考咗 RLE 㗎。咁RLE 咧，其實就係我哋業界嘅一個 qualification 嚟嘅，咁就由呢個 EMSD 咧咁去發牌啦。咁如果係工程學生，咁可能係機電啦、marine 啦相關 discipline 啦，有4年嘅工作經驗啦，咁你就可以去入紙去 apply 呢個機電工程署嘅升降機嘅註冊工程師啦。咁就有分呢個升降機同埋自動梯嘅。咁呢一度咧，咁首先你都要過咗個機電署嘅有一個筆試先嘅，過完筆試之後再過一個 interview，OK 嘅話咧，咁機電署就會發牌㗎啦。咁其實都經過一個幾嚴格嘅規管㗎，其實都個發牌嗰度係咪？係。咁但係就因為而家我哋個新嘅趨向咧，應該2007年之後咧就會有 RPE 同埋個大方向都係由由 RPE 會如果你係一個要攞到呢個牌嘅話，就要有 RPE 嘅 qualification 先有嘅。咁所以跟住你而家都考翻埋 RPE 啦。咁所以就搞到要考呢個 MHKIE 啦，要再 RPE 啦，係咪？咁中間你既然已經有 RLE 啦，你又要再考 RPE， 咁嗰陣時你個情況係點啊？其實係嗰陣時，因為其實
自己本身嘅 background，因為係 lift and escalator 嘅，咁我先攞咗個 RE 先啦，即係我哋個業界嗰、個專業資格先啦。咁所以其實呢樣嘢其實都有利住咧，因為我就攞咗呢個 RE 之後咧，跟住就會再 apply 呢個 IME 嘅，係啦。咁呢個其實都有助我哋去寫 report 嘅，即係 IME 嗰度我都可以分享翻係身為一個 RE 一啲嘅技術經驗啦。同埋相關去點樣去睇一啲工程問題啦，咁跟住之後攞咗呢個 IME 之後咧，咁我就 RRA 咁就入紙咗呢個MHKIE 嘅，咁之後咧咁過埋個時間之後就攞埋呢個 RPE 嘅。咁你由呢個 IME 過嚟MHKIE 咧，嗰度你有冇咩困難？困難點有嘅，咁先講翻點樣入呢個 MHKIE 個困難點啦。其實前一段都冇問題嘅，即係機電署個 RE 啦，同埋 IME。反而我覺得係有少少迷茫，係由呢個 IME、RRA、MHKIE 嘅呢度係啦，因為其實都briefly 咁高呼過啲 competence 啦。咁但係點樣可以變成到係自己嘅嘢咧？因為睇好多其實都係講話你點樣去 apply。你個 engineering knowledge 啦，點樣係有一啲 technical skills 啦，點樣去 show 你係解決一啲好 complex 嘅 engineering 嘅問題。咁好似特別我哋做 lift and escalator 啦，咁我就要扣緊住啦，即係例如我哋譬如我哋升降機啦，喺設計一個新嘅井道，甚至部機嘅 overhead headroom 嗰啲，其實都引用咗一啲Newton's first law 啊、second law 啊、third law， 即係兩 AS V square U square 條式。咁點樣將呢樣嘢加落去，咁成為我哋 interview 嘅時候，我要 demonstrate 出嚟，就係好多時我哋喺個設計上邊啦，基本嘅 mechan 原理其實係用緊一啲mechan 嘅一啲 knowledge。even 我哋譬如lift 嘅世界入邊啦，我哋除咗 traction 機，我仲有油壓機。咁油壓機咧又係另一個 domain 咧去 demonstrate 到 thermodynamic 啦。咁亦都係 mechan 嘅一個主要嘅 discipline 嚟嘅，即係。主要就係我哋已經讀書讀咗呢個 mechan 嘅 knowledge， 咁究竟佢點樣去扣緊翻我哋工作上邊，同埋我哋喺個設計啊、安裝啊，同埋自己喺 execute 嘅上邊呢啲成為你嘅嘢去 present 到出嚟。嗰陣時你入紙去 MHKIE 就一定高呼頭先我講嗰啲一定要寫 report 㗎啦。係。但係嗰陣時我就冇做呢個，即係嗰陣時我比較懶啦，冇做呢個 webinar 㗎嘛。咁你點準備你個 report 咧？其實主要就我自己咧就真係睇咗嗰個14個 competence 啦，先寫咗自己個版本啦。跟住之後就參加咗阿譚 Sir 個事前輔導班啦。咁呢一個都點醒咗我嘅好多，我自己再修改翻有啲嘢，即係點樣可以令到佢表達出嚟清晰化啲啦。因為其實好多嘢都好似好 general 嘅，即係譬如講話。environment 啊、safety 啊 ，even 話點樣解決問題嗰啲，真係要設計咧。我哋考牌啦，或者驗波都好咧，要緊貼翻嗰樣嘢點樣變成你嘅嘢去 demonstrate 出嚟咯。呢樣嘢。你嚟我個輔導班嗰陣時，你已經寫咗 report 㗎啦。係寫咗 report，但係寫得唔好，就係要上你呢個輔導班，所以咧要優化佢，係啦。但係你寫個 report 嗰度有冇睇過我哋個 guidance book 啊？有嘅，因為其實機電署啦，同埋夾埋 MHKIE 咧，其實之後咧，其實都 work out 咗有份嘢咧，俾lift 嘅 discipline 嘅人咧，其實去建議你哋去點樣去 obtain 呢個 MHKIE 嘅資格嘅。咁我都有再參考翻呢份嘢，去試下將啲point 咧 break down 佢，咁睇下點樣去扣緊翻，去顯示翻出嚟。嗰份 report。你睇個 guidance book 嗰度咧，最有用邊笪地方？你覺得可能寫 report 嗰度係最有用係邊 part 啊？我覺得就係個事前輔導班裏邊講話前期最緊要點樣 apply mechanical knowledge 嗰 part。咁有咩 mechanical knowledge 就 show 咗有邊啲嘅 mechanical 嘅 discipline。其實係我哋讀書其實已經高呼晒，但係嗰下你醒唔起啊嘛？咦，你 point out 翻有呢啲嘅 discipline 存在喎？咦，呢啲又關我哋做緊嘅 career 入邊接觸到咁關事喎？即係你係幫我哋係將個櫃桶嘅記憶就一格一格咁拉翻出嚟扣緊翻，因為本身係好多嘅，即係啲衫好亂㗎啦，成個櫃桶塞滿晒。但係而家就我哋好清晰咁樣，每一格呢一格係裝乜嘢嘅，呢一格係裝乜嘢，即係重新再去整理咯。
呢個亦都即係我都多謝過去嗰百幾200個 candidate， 佢都逼我去再執翻正我啲衫嘅，其實。係。所以而家我先可以講得咁精準。所以點解其實我少少做翻少少一個 demonstration 啦？點解頭先話 C11你教人都係一個方法啊？點樣去令到你自己可以再 recall 翻嗰啲嘢點樣做翻好咯？呢個非常之好啊！咁你嗰陣時入咗紙，其實你如果 RRA 咧，起碼入紙之後1年嘅喎，搞過1年。係啊，因為嗰陣時咁啱有疫情嘅關係，再遲啲添。再耐啲。再耐啲。嗰陣時就有疫情再耐啲。冇錯。不過因為你個 academic 咧，因為你個 academic 唔係 mechanic，所以你而家就行咗條迂迴啲嘅路，就用 iMac 同 RRA 過嚟。呢個係你唯一嘅方法咯。係。咁因為 iMac E 咧就我 understand iMac E 咧，佢喺佢接受嗰個candidate 入呢個會個 candidate 嗰個佢唔係淨係 focus mechanical 嗰啲嘅 knowledge 啊，佢係響 engineering 嗰邊多啲嘅，所以你嗰個咧佢都會即係佢睇你個 application 啊嗰樣嘢係有 related 嘅咧，佢呢個方面就會比較即係叫闊啲去睇嘢。係。咁你如果你講 iMac E 入嚟咧，就一定會係經過你MSL 嗰邊㗎啦，如果內明白嘅話。係。咁但係若果其他朋友咧，你係即係頭先我咁講啦，如果你係已經係香港有 mechanical 嘅 BN 展嘅話咧，你攞咗 iMac E 都好啦，用我頭先個方法啦，你行 General Wood 啦，如果有 scheme 你就行 Training Wood 啦 ，direct 咁樣apply，跟正我嗰個 guidance 都執齊晒啲嘢嘅話咧，係好快脆，即係我係嗰個 applicant 咧，我 check 過佢入紙之後咧，其實係8個 candidate day 呢個最快㗎，8個 candidate day 就嚟到我度，就開始派 assessment， 跟住咧就2個禮拜，係因為啱啱過咗農曆年嘅，其實係2個禮拜之後咧就開始俾佢考到試，然後咧就佢又好彩就追得到嗰個 TDC 嗰個嘅 meeting， 咁就所以咧個零月之後咧，佢已經可以攞到個 result 啦。咁非常之快，係啦，呢條卡係快好多，而家我哋係好 effective、好 efficient 嚟㗎，所以用大家最緊要執齊嘢，呢個係非常之好嘅。咁你過咗我嗰個事前輔導班咧，係盡量幫手啦，所以有人咧就俾咗個花名俾我啦，而家變咗係 MCL 嘅咩？補習天王。補習天王。巴士後邊嗰啲嘅呢保險我見唔到個樣。咁呢個補習天王之後咧，唔 guarantee 補完習之後你會 pass 啊，係咪？咁你補完習之後你又做咗啲咩咧？點令到你 pass 到咧？應該咁講，即係喺事前輔導班，你譬如你講完啲重點啦，咁自己都要係去沉澱下嘅，咁都再重新再去睇翻一次啦，即係譬如有一啲講話。manage 一個 complex 嘅 engineering activity 啊，咁我哋就會諗翻我嘅工作範圍裏邊，咁有邊啲嘢係要涉及，譬如我哋要 identify 翻一啲 root cause 啦，跟住之後我哋點樣去唔同嘅 party 去解決呢個問題，同埋去最後 work out solution， 即係我哋係會緊扣翻每一個字眼，即係喺個輔導班度啦，你都提咗某啲重點嘅字眼，咁我哋都再去 refer 翻一啲重點嘅字眼，然後再去攞翻自己嘅嘢去擸翻埋一齊嘅。咁除咗呢樣嘢之外咧，有冇其他嘅一啲功夫可以提下啲而家啲準考生或者係準備入紙嘅朋友？係喺準備考試之前。有啲咩可以做啲準備？有幾個嘅。第一，其實我覺得第一要保持身體健康先啦，呢個真係。即係呢個嘅背後咧，其實係講緊你考唔考試都好，首先自己嘅睡眠啦、作息各樣充足先啦，你先可以令到自己更好狀態。即係雖然呢個係好老生常談，但係我覺得呢個係最緊要嗰樣嘢嚟嘅。第二樣就係interview 時候嘅嗰個心情啦，自己都要調節下。即係都雖然都知道大家 candidate 入去考係好緊張，但係嘗試要訓練一種情緒，就係雖然我係心裏邊好緊張，但係表面都要扮到鎮定，呢個真嘅係啦。咁第三其次就係自己講嘅嘢咧，你係需要be confident，因為我發覺其實有好多candidate 咧，其實唔係對嗰樣嘢個認知唔夠或者係唔識，係反而係表達嘅時候，究竟你有冇好自信咁樣去講翻出嚟？
即係因為呢個你先一個 engineer 啦，甚至你之後其實攞埋呢啲 qualification 之後，其實你嘅 responsibility 咧係更大啊！你係守護緊安全㗎嘛，即係工程嘅安全啦，你要對你嘅客戶啦，對呢個社會啦，對官方機構啦等等好多嘅 party 負責，即係所以你嘅一言一行咧，你都要係 be confident，即係你試想像下，如果我哋去諮詢一啲譬如一啲工程嘅意見啦，而你又口窒窒嘅，或者你都唔 confident 你自己所表達嘅嘢，咁其實嗰個說服力都冇咯。所以呢樣嘢都好緊要，即係點樣令到自己可以係令人更有說服力，同埋可以 confident。你頭先講健康呢樣嘢咧，即係我又分享另一個故事咧。最近咧有個 candidate 咧考試健康好緊要嘅，決心要考到個試咧都好緊要嘅。如果你有呢個決心嘅話咧，我個事前輔導班咧先更加幫到你。你連個決心都冇咧，我幫極都冇用嘅。咁我最近咧有個 case 係咩？有個朋友咧，佢啱啱上嗰2期考試啫，其實。咁佢真係好唔好彩喎！考試之前嗰個禮拜咧就發燒啦，甚至乎咧考試之前2日咧係失聲啊。咁臨到考試嗰日咧，都戴住個口罩，我話：咦，做乜嘢啊？你今日咁樣啊？冇辦法啦，阿 Sir 啊，我把聲咁樣啊，唔得啊咁樣。咁我都即刻就俾啲暖水啊，即係潤下喉啦，要 calm down佢啦。咁佢真係好 determined，佢真係好有決心。咁考試嗰陣時做嗰個 presentation 咧，做嗰頭嗰15分鐘 presentation 咧，做咗5分鐘之後咧，係咳到面都紅晒啊！嗰個女仔嚟嘅。咳到咧就面都紅晒咧，咁啲 assessor 又好好喎，不如我哋休息5分鐘啦，你唞唞先啦，咁另外一個 assessor 就更好啊，係啊，我都想有個 lecture break 啊，幫佢醫師單，咁最終咧佢都即係順利完晒成個 interview 啦，我知道佢最近都好似收到個成績，都應該係 pass 到，咁呢個都好欣慰啊。不過你頭先講得好好啊，即係大家嗰個健康係好緊要㗎。你個健康係亦都好影響當日嘅表現。咁考試嗰日你自己覺得啲 assessor 對你點啊？因為其實都多謝 MHKIE，因為佢哋知道我哋嘅 discipline 咧，會幫我哋 pair up 翻相關 assessor。咁我嘅 assessor 裏邊其中一位咧都係有呢個 L&E， 即係我哋 lift and escalator 嘅經驗嘅。咁所以喺回應問題方面咧，其實我哋可以更 efficiency 更精準去問啦。即係好似我 assessor 可能問我關於油壓機嘅嘢啊、設計啊，咁我跟住我點樣去同 thermodynamics 有關啊？咁我哋講出嚟，大家都好 point to point 知道係嗰樣嘢，同埋就係有好多可能有機會，可能我哋話諗住想有啲位表達嘅時候，你未必喺呢個 industry 嘅時候，可能你都唔知真與假噶嘛。有時有啲位，咁如果咁啱你個 assessor 都係呢個 industry，咁你冇得講大話啦。咁你一定係你要對你自己言行負責，同埋啲嘢令到你哋個我哋嘅準確性同埋要求度更高啦。呢樣嘢其實都有佢嘅好處，即係起碼你嗰樣嘢唔係吹出嚟，起碼你樣嘢你個 assessor 其實係評估過，因為佢都已經係喺呢個 industry 係咁資深嘅經驗，而攞到今日嘅資格成為你嘅考官，係啦。係啊，我哋啲考官咧就全部都係 either 係 fellow member 啦，或者已經係攞咗 membership 7年先至可以做到我哋考官。冇錯。咁仲有 first assessor 咧係肯定要做過2次嘅 professional assessment 經驗之後做到 first assessor， 即係佢個 first assessor 其實係幫手個 second 同埋 second assessor 一齊幫手 facilitate 個 candidate 點樣喺考試過程入邊佢俾嘅資料，可能有啲地方其實係未係完全足夠去 demonstrate 某一個 competence 嘅 how 嘅其中一啲嘅 sub-competence。所以你翻去留意翻啦，嗰個 how 咧，其實有啲地方咧，譬如好似頭先我講其中個 engine risk 咁樣，你個 how 咧，你要識得講得到，你係要 identify 啦、assess 啦 and manage。有3部分嘅元素咧，先至 demonstrate 呢一個 competence 嘅嗰個全嘅 how 嘅。咁可能你喺個 presentation 嗰度，你覺得已經講咗，但係個 assessor 聽唔得到嘅時候，佢就會喺嗰啲地方再問你嘢啦。呢個就係即係其中你頭先講嗰部分啦嚇。係咪？
咁完咗個考試又攞到個 pass 嘅成績，有啲乜嘢得着啊？係得着就係點樣繼續 equip 自己啦。嗱，當下咁有冇升職先？升職就冇㗎啦，係啊，冇㗎啦，唔會有升職㗎啦，係啊。直至要 RPE 先再而家攞多啲有份新嘅工，我係都應該覺到都有啲 improvement 啩。同一份工嚟嘅，繼續都係啦。講下笑大家係啦，咁咧應該咁講啦。其實你每 obtain 一個 qualification 背後咧，其實你背負嗰個責任性係更大咗，所以更加係攞完 MHK 之後咧，因為下一步就 RPE 啦。咁 RPE 大家其實都唔詳細講啦，其實發簽啊簽嘢嘅範圍其實個範圍更廣，即係我之前我都講咗啦，因為我自己 RPE background 本身都簽開 LEAP 㗎啦，咁而家係再超過 LEAP 嘅世界簽其他嘢啦，即係例如 train block 吊船等等呢一啲 criteria， 即係衝出個 lift shaft 嗱，本身我世界 lift shaft 嚟㗎嘛，而家衝出 lift shaft 去講緊其他嘢嘅時候，咁嗰個責任上邊啊，同埋嗰個你要去諗嘅嘢係更多，同埋你每一次而家 even 我哋而家出西嘅狀態咧，其實係變咗係你係 in charge 嗰個，即係你唔會再係一個靚或者你係一個junior 嘅同事，之前就有 senior 去帶住你俾個 guidance，你而家就係變咗你就係 in charge 嗰個，因為你係簽名嗰個，你點樣帶領你個團隊去安全地去完成是日嘅工作，進行一個檢驗，然後你可以好放心咁去喺你個 test report 上面簽個名，咁呢個就係要做到啦。即係無論係個 knowledge 上邊啦，即係個牌咧，只係俾你一個入場券啦，但係之後點樣提升自己嘅 knowledge 上邊，同埋要令到自己都有呢個心態，即係好淡然咁去好肯定自己所做嘅嘢，而去簽下呢個名，咁呢個都要去繼續調節翻出嚟咯，即係隨住你嘅牌越嚟越多嘅話。OK。係啦。咁時間就差唔多啦，有啲乜嘢你可以再寄語或者俾啲你，尤其是你業界嘅朋友啦嚇，因為我哋 MCL 咧其實都真係好support，亦都係好希望多啲啲嘅 engineer 盡快攞到呢個 RPE 呢個咁樣嘅 qualification 嘅，我哋好 support 呢件事嘅。咁你哋有啲咩寄語俾佢哋咧？其實係啦，咁我覺得咧，因為其實依家其實講工程嘅話咧，咁一定係 safety 第一㗎啦。同埋我哋而家其實已經開始進入緊一個 AI 同埋 IoT 嘅年代啊。咁 candidate 咧，其實不妨喺自己個 test report 啦，或者 interview 嘅時候咧，嘗試下點樣去善用下呢方面嘅元素，去解決一啲好多我哋業界上面嘅一啲 safety 問題。咁我相信呢個其實對個 judge 咧都好有吸引力嘅，亦都對呢個社會咧都好有爭議性嘅。咁呢個係比較 common 嘅 topic。咁第二樣嘅寄語就係咧考唔考牌都好啦。頭先阿譚徐都分享咗啦，真係身體健康最重要啦。大家保持一個好嘅身體，咁先可以迎接更多嘅挑戰，去考更多嘅牌嘅。係啦。我就有個寄語俾你啦，即係歡迎你係我哋新 member 啦。用多啲我哋12個 competence，HKA 12個 competence 作為一個基本嘅一個藍本，去 train up 你啲 young 嘅 engineer，令到我哋更加多嘅young engineer可以更加有效率同埋 effective 咁去成為一個 professional engineer。冇錯。呢個就係我哋下一步咧就係點樣去將自己嘅知識去帶俾新一代，然後再將佢培訓，就好似譚 Sir 咁啦。係，我都係跟你哋學嘢嘅啫。你哋唔教我點識教人咧？互相嘅。你都話你重複過好多次啊嘛，你都不斷自己學習緊。係啦。OK， 好，咁時間差唔多啦。網上邊有冇啲朋友有問題啊？多謝你啊，好。咁希望第時喺啲地盤可以見到你點樣帶領你個團隊。好。暫時未有咩問題係咪？咁好似係咪之前有啲朋友有啲問題㗎？都冇。暫時未有係嘛？OK，好啊。咁就如果網上面朋友有嘅可以即刻。唔好意思，啱啱有條有網上面嘅朋友問咧，就係點樣可以 join 到呢個市前輔導班啊？嗱，呢個市前輔導班咧，第一就一個好直接或者好基本嘅咧，就係話，若果我其實呢樣嘢喺年幾之前開始咗㗎啦，就係所有嘅 application 咧，
跟香港工程師學會嘅程序咧，你入派咗之後咧，佢個 application secretary 咁樣 check 好咗咧，就會派過嚟俾我去做呢個派 assessor。我收到呢個 application 咧，要準備派 assessor 咧，我就會安排呢個事前輔導班俾所有嘅準考生啊。咁呢個係最基本嘅啊。咁當然啦，亦都可以有其他嘅方法嘅，可以係再提前一下嚟去做嘅。咁點做法咧？嗱，如果上網嘅朋友，你一定係有個 registration 可以即係呼我哋個SIA 啦，啊揾我哋 SIA 嘅聯絡人啦，啊咁如果係嘅話，可以 forward 到俾我嘅，聯絡到我嘅。咁聯絡到我之後咧，我就會喺即係啱啱我開到邊班嘅時候，會夾埋你一齊去做啦。暫時咧，我唔會有一個特定嘅時間去開呢啲班嘅，暫時我未有呢個特定時間，因為咧我嘅主要嘅 purpose 嗰時咧都係俾準考生嘅，啊咁所以咧我唔知道幾時 HKIE 嗰邊咧會有幾多人會派過嚟嘅。咁有啲 case 咧，我試過最大批次嗰個 batch 咧，有10幾個準考生一次過嚟到聽我呢個事前輔導班啦。我唔記得 Johnny 嗰時你幾多人嗰次？好似都有10個咯。啊，都有10個人嘅嚇。咁但係即係佢睇下佢哋嗰個流程同埋你哋個 submission 嗰個幾齊全啊？咁若果有啲 case 咧，其實有1-2個人我都會開嘅，其實。因為我有責任係收到你嘅 application 之後咧，其實我理論上係3個禮拜之內要派到 assessor 俾你哋考試，所以我盡量爭取呢啲時間，等你哋係早啲嚟考嘅。咁呢個可以有幾個層面啦嚇，即係經而家你 SIA 嗰個嘅 email 啦，可以揾到我嘅。咁亦都係你入咗 form 就會揾到我㗎啦，遲早我會揾你添。sorry，啱啱仲有另外一條。或者我前邊在場嘅朋友、現場嘅朋友有冇問題問下？俾你哋問下先啦，有冇啊？咁啊，我係 AM 啦，咁又係數嘅兩個都得嘅。sorry，你係 AM，即係 ASO member。嗱，若果我頭先我有張 slide 咧，如果你有影到我頭先嗰張 slide，最 common 就4條 route 啊嘛，但係其中有一條 route 咧下邊嘅。咁你嗰3個冇咁 common 嘅 route 咧，其中一條 route 咧係叫 ASO member route，都可以考到我哋呢個 ASO member， 即係考到呢個 MHKIE 嘅。而家你哋 ASO member 嗰個會咧，其實都係好promote 我哋啲 ASO member 咧係考 MHKIE 嘅。即係你攞咗個經驗之後，你而家已經 ASO member 啦，你攞咗個經驗照寫 report，我都會安排呢個考試俾你考嘅。咁啊變咗你可以升格上係 MHKIE 嘅呢個 member 啦。可以有呢個本事。Mature Wood 咧個 submission 咧就要寫，我記得好似寫1萬字，嗰個 experience report 寫1萬字。ASO member Wood 咧我冇特別去留意點樣，呢個都要睇翻嗰張 paper 啊。喺 HKIE 嗰2張 paper 專講 ASO member Wood 係點樣考法嘅。不過嗰度咧應該個考核咧，因為佢會由翻 ASO member 嗰邊有啲 committee 嚟考嘅，咁可能嗰邊嘅同事會更加清楚你個情況咯，好啊？咁喺網上面仲有2條問題，暫時咁啊先處理咗第一條問題先啦。咁網上面有朋友就問啦，咁我已經行咗 Scheme A 係BN 展嘅 Mechan，咁亦都有 IME， 但係有一段時間咧就冇喺 HKIE 續會，係啦，咁就仲行唔行得 General Route 嘅喎？你冇響 MHKIE 續冇響 HKIE 續會就好簡單啫，補翻啲會費先啦。呢個好簡單嘅啫，我哋做 contractor 做工程嘅，用錢解決咗問題，起碼有個 solution 先，係咪？先俾翻啲會費先。咁你俾翻會費之後咧，其實你續翻你自己嗰個叫做 membership 啊，咩 grade 都好啦。咁其實你行 general route 或者因為你行咗 scheme A 噶嘛，你行翻 training route 都得嘅其實。所以補翻啲會費先啦嚇。咁嚟我哋9樓就得㗎啦，呢度 HKIE headquarter 呢度9樓嚇。咁揾個 secretary 會幫到你手㗎啦。
應該啊靠姐你都熟悉呢樣嘢啦，係咪？係啊係啊，喺度打滾。咁啊第三樣咧就係、網上面有朋友問咧就話Charlie 點解你會揀行 IME 先 instead of HIE 嘅 electronic discipline？係啦，呢個朋友都問得好好啊。其實咧，因為今次個topic 係 MCL，關於另外個 discipline 其實我都有嘅，係啦。咁但係因為今次嘅 focus 喺 MCL 度啦，咁所以我主力都解答 MCL 嘅問題先。所以你有兩個 discipline 嘅。另外一個 CAI 嘅 discipline 嚟。哦，OK。係啦。CAI 嗰個係啦。因為 electronic 嘛，就對應翻我嘅 bachelor 係啦。因為呢 engineer 咧，其實有幾個 discipline 都可以 apply 到嘅。係，冇錯。OK，有冇其他問題？暫時未收到有。現場朋友係咪有問題啊？暫時冇係嘛？OK，咁如果係咁就我哋今日就差唔多啦。今日個seminar 好嘛？唔該晒，多謝大家，多謝晒，多謝晒。咁啊，我哋嚟緊咧，其實都仲會有多兩場嘅 seminar 嘅，咁啊記得就留意我哋嘅 Facebook 啦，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同埋我哋嘅 IG 咁，同埋亦都留意呢個 HIE 嘅 e-newsletter 啦，咁亦都會我哋每個月都會有一場咁樣嘅 sharing 嘅，係啦，今日多謝大家。OK，好，拜拜。好，拜拜。